除咗落廣告之外啦，仲有啲咩方法可以好迅速地 send 到信息俾你嘅客人呢？咁你一般都會諗群發信息㗎啦，可能 WhatsApp 啦、SMS 啦或者一啲 e-marketing 嘅方法啦。咁但係而家最流行嘅就會 WhatsApp 嘅話咧，一般嘅成本都比較貴。除咗你人手覆之外係免費之外咧，其實坊間好多 API 都收費都比較高嘅。咁而家我哋提供另外一個比較平少少嘅服務啦，係可以月費嘅形式去任 send 出去嘅。大概嘅費用咧係650蚊一到月度啦。如果現有嘅客戶咧 top up 加個 service 嘅話咧，只需要每個月500蚊就 OK 㗎啦。咁我哋而家提供兩個方法啦，第一個就係 full 個 WhatsApp 咧可以群發 send 出去啦，另外一個可以 full SMS 去 send 出嚟，幾個同事一齊回覆翻去都可以。原有嘅就係可以 full 個 e-marketing 去 send 出去都可以啦。如果有啲乜問題，到時再 contact 我哋，點樣根據你嘅要求啊，再做一啲 tailor make， 駁翻你哋嘅 robot chatbot 咧，甚至係駁翻一啲 AI 嘅方法做翻一個對接咧，都可以嘅。咁我哋 system 啦有一個叫發送嘅功能啦，可以幫助到你哋咧，可以群發信息嘅。咁我哋有介紹咧就係 email 啦、SMS 啦同埋 WhatsApp 啦。如果現有客戶裝咗你嘅 Apps 嘅話，可以 full Apps 嘅方式去通知佢哋都得嘅。message 先啦，咁你可以打啲標題啦，打啲字落去。咁咧我哋有3個嘅 database 俾你哋揀啦。聯絡人咧係講緊咧現成已經開咗合約嘅客戶啦，會員咧一啲網站上啊或者一啲 enquiry 跌咗入嚟。咁一啲信息嘅話咧就係一啲我哋平時一啲enquiry call 客嘅部分咧，我都會喺度揀。咁我一般最多嘅客戶都會喺度。以我哋為例啦，咁可能我揀一啲我想推廣嘅客戶啦，咁就會有幾個客戶群啦，篩選翻呢啲區號啊，或者一啲唔想嘅內容咧，都可以自己剔走。咁我哋仲有個功能咧，係過濾翻有啲重複嘅條件啊，幾日內唔好再 send 俾佢啊，或者咩字頭我係唔 send 嘅，或者一啲咩 status 咧係我哋唔 send 出去都可以嘅。咁我而家想 send 個信息俾佢啦，咁就 tap 咗上面嘅 information， 咁我可以撳 save 咧，咁就唔發送住。如果撳發送咧，就會即刻 send 咗出去㗎啦。咁我 refresh 下啦，發送嘅狀態啦，咁我而家都係等待中啦。如果發送咗嘅話咧，會 send 翻已發送成功咁樣嘅。咁個信息嘅內容就喺度啦。咁頭先有條 WhatsApp link 嘅，咁你可以撳翻條 WhatsApp link 咧，方便佢哋咧。而一般啲客人都會咁樣㗎啦。我再聯絡你 say 個 hi 咁樣。即刻咧已經將公司嗰個嘅 WhatsApp 咧已經駁通咗個 system 入面啦，一個後台咧已經可以睇到我啱啱 send 出嚟嘅信息㗎啦，甚至咧我哋可以指派俾唔同嘅人士咧去做 follow up 都可以嘅，咁就喺度揀翻佢就 OK 㗎啦。再回覆咧，你可以直接喺度打字咧覆翻佢都 OK 嘅。呢一個嘅 WhatsApp 同市面上嘅 WhatsApp 有啲唔同嘅，咁咧你可以隨時咧唔需要用個系統嘅情況下咧，可以打翻開個 WhatsApp 裏面咧，直接就已經實時同步，甚至我哋提供埋一個 Apps 咧，俾大家咧有個 Apps 去覆都得嘅。呢度嘅 WhatsApp 咧，全部都 synchronize 㗎啦。另外我哋介紹另外一個功能咧，就係用 WhatsApp 去做群發啦。咁我哋呢度有個間距嘅，一般我哋標準咧就 set 翻5秒到會隔一個 WhatsApp 去 send。如果想安全少少，會長少少啦，可能20秒 send 一個咁樣啦，可以寫翻喺度。咁你想 send 嘅內容咧，就喺度 tap 翻落去就 OK 㗎啦。咁你又都可以揀翻唔同嘅信息啊，或者揀翻唔同嘅人啊，聯絡電話咁樣都 OK。側邊咧就係個電話啦、名啦、send 咗幾多次俾佢，都可以做翻個 record 嘅。咁我再 send 俾佢啦，再撳發送啦。咁你就實時間啦，即刻收到一條咁樣嘅 WhatsApp 嘅信息啦。通過嘅 system 咧去回覆翻佢都 OK 嘅。